各位小朋友、各位同學，大家好。最近發生嘅事，可能會令你覺得好突然、好震驚，甚至會有啲害怕。無論你係親身經歷，喺附近見到，定係喺新聞或者朋友嗰度聽到都好，心裏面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感受，呢啲都係好正常、好自然嘅。呢段聲音係專登為你而準備嘅，我哋一齊用幾分鐘嘅時間照顧一下自己嘅內心。請你揾一個你覺得舒服、安全嘅位置，坐定定，坐落嚟，可以挨住埲牆，或者挨住一張 iPad 嘅凳，攬住一個攬枕、一個枕頭，或者一個公仔都係可以嘅。準備好就輕輕合埋眼睛。首先，我哋感受下自己嘅雙腳，感受到我哋腳板好踏實咁踩喺地上面，想象自己好似一棵樹咁，腳板底一瞬間生咗好多好多樹根出嚟。呢啲樹根會向地底生長，成棵樹變得好穩陣，俾大地完全承托住一樣，好紮實，好安全。之後我哋再將其中一隻手放喺大髀或者心口上，感受一下我哋手心傳嚟嘅溫度。你做得好好啊！而家我哋試下將你嘅膊頭放鬆，就好似放低一個好重好重嘅書包咁，慢慢放鬆落嚟。同時我哋呼一口氣，跟住我哋會進行一個呼吸練習。呢個練習叫做星星呼吸法。而家想象我哋手上面有一粒細細粒嘅閃閃發光嘅願望星星，我哋用鼻慢慢咁樣吸一口氣，吸嘅時候好似將星星安穩嘅光芒同埋能量全部吸入去我哋個心入面。之後我哋再 hold 住呼吸，等星星嘅光芒喺我哋心入面照亮一下。跟住我哋會用嘴巴好慢好慢咁樣將氣呼返出嚟，同時呼氣嘅時候，想象自己將心入面嘅烏雲、驚或者唔舒服嘅感覺，好似吹咗一嚿棉花球咁，輕輕咁吹走佢，離開你嘅身體。我哋再做2次，吸氣嘅時候，吸入星星平穩嘅光同能量，跟住 hold 住，之後慢慢呼出煩惱，呼出不安。我哋再吸氣，吸入星星嘅光
吸入呢一啲好安穩、好平靜嘅能量，跟住 hold 住，等星星嘅光喺我哋心口嗰度照一照亮先，之後慢慢呼返出嚟。呼氣嘅時候係呼走我哋嘅唔舒服嘅感覺、唔開心嘅感覺。你做得非常好啊！而家我想邀請你用想象力想象一個只有你知道，而且係絕對安全嘅地方。呢個係你嘅安全小島，可能會係一個鋪滿住軟綿綿雲朵，令人好放鬆嘅小島。你可以隨時喺度跳，喺度瞓，喺度休息，又可以係一個係充滿住清新空氣嘅森林入面嘅一間樹屋，俾大樹伯伯嘅樹枝好溫柔咁保護住，又或者係一個有魔法結界保護嘅房間，裏面全部都係你最鍾意嘅嘢。你嘅安全小島又係點嘅樣㗎？我哋試下想象下嗰度嘅溫度同埋氣味。呢個地方係屬於你嘅，只要你需要，合埋雙眼，深呼吸，你就可以隨時返嚟呢度休息。24小時，任何時間都可以返嚟㗎。我哋而家會將近日心入面好多唔同亂糟糟嘅情緒，想象成一嚿雲，話畀我知佢係一團乜嘢顏色嘅雲。無論佢係咩顏色都好，我哋都可以揾個地方安頓好佢。我哋而家想象將呢團情緒嘅雲放喺安全小島嘅其中一個角落，我哋會用一個透明嘅結實嘅水晶保管箱，好好咁裝住呢嚿雲。你係會望到佢嘅，知道佢喺度嘅，但係呢嚿情緒雲佢係被好好咁樣保管住，佢唔會衝出嚟影響你嘅，你係安全嘅。又或者你可以將佢畫落紙度，或者寫成幾句嘅說話，同你信任嘅大人、老師或者朋友講。你唔使一個人孭起所有嘢，好好同你信任嘅人分享。最後我哋將手輕輕咁放喺我哋嘅心口上面，感受一下你強而有力、穩定嘅心跳。噗噗噗噗，呢個心跳聲就係你生命力嘅證明。而喺你個心入面最深處嘅地方，其實一直都有住咗一份屬於你嘅力量喺入面。佢可能有時會因為驚而收埋咗，但係佢從來都冇離開過。我哋可以想象呢一份力量就好似一粒好堅固而且充滿住溫暖光芒嘅寶石一樣，佢會帶畀你安心，所以我哋將佢叫做安心寶石。而家跟我一齊深呼吸，我哋每一次吸氣都係讓呢一粒寶石更加發光，
更加明亮嘅，讓呢粒寶石更加溫暖，讓佢發出穩定柔和嘅光。呢道光係畀你嘅，佢會保護住你，陪伴住你，提醒你，你係比你想象中更加堅強。好好啊，你已經完成咗一次好出色嘅自我照顧。記住你嘅安全小島，記住你心入面嘅安心寶石。我哋嘅放鬆練習就快結束。如果你覺得有需要，你可以隨時返嚟重聽呢一個聲音。我哋而家可以將個意識帶返去你身處嘅地方。我哋慢慢喐喐手指同喐喐腳趾，就好似啱啱由一個好舒服嘅休息入面醒過嚟一樣。當你準備好，就可以慢慢睜開眼睛，將呢份平靜同溫暖嘅感覺帶返嚟你嘅生活入面。你比你想象中更加堅強。記住，同人分享感受係勇氣嘅表現。大人會好願意去聆聽你，幫助你。我係阿 wing，我會一直為你加油，祝福你。